究竟4萬蚊有冇賭錢落海呢？上次咧就講到咧自己用咗4萬蚊去上堂啦。咁大家投票嘅結果咧就係1000萬 KOL 嘅 marketing plan 啦。咁今日咧就講多少少咧我聽到啲咩。咁我諗咧其中2個最大嘅 impact 咧就係香港人同大陸人做嘅 IP 真係好唔同嘅。以前咧我覺得咧就做 IP 可能只係剪下片啊、影下相啊咁就算。但係佢哋咧係真係一個操盤嘅思維咯。佢哋話咧所有人都係好懶，冇人中意用腦，個個咧都想好懶咁變得有錢，個個咧都好想好懶減肥咯。第2個思維咧就係呢個就係道唔道德嘅思維啦。佢哋覺得咧，如果你嘅 followers 係未夠1萬嘅話咧，唔好諗咩道唔道德，用晒你可以嘅手段，你買又好，你抄又好，點都好，你做起咗個 base 先，你做起個 foundation 先，有呢個 base 咧，你先好講下一步行動，你先講其他嘢咯。第一個點咧就係關於內容嘅，佢哋覺得咧做內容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換位思考，唔好做你自蝦嘅內容，做啲觀眾想睇嘅內容。意思即係話咩咧？好多人咧去講自己公司嘅時候咧，通常都會狂自誇、狂讚自己攞幾多個獎啊，有幾多營業額咁樣啦。但其實係冇人想睇嘅。相反，如果係講你嘅客啦、你嘅同事嘅話咧，就會2級精好多啦。舉個例子就係話，喂，譬如你真係公司賣 system 嘅，你可能會話，喂，自己個 system 咧攞幾多個獎、幾多個科技 sponsor 咁樣啦。其實冇人聽，反而咧就係講一啲場景化嘅，即係點樣咧？即係話，譬如話，本公司本身有個 admin 仔，佢平時講嘢都口窒窒嘅，咁用咗套系統之後咧，佢可以喺短時間內1個月啦，當解決咗50個 campaign， 超越晒佢其他同事嘅表現。即係你都會喺度諗，喂，如果佢咁口窒窒都做到嘅話，你哋應該做到啦。咁呢啲內容咧，相對咧就會貼地好多，啲人會肯聽好多咯。所以當大家去做內容嘅時候咧，就諗下個切入點喺邊度。個切入點啱嘅話咧，啲人就唔覺得你係吹水，真係講緊一件事實出嚟啦。另一個關於內容咧就係，喂，如果我要賣啲高端客人嘅話，我應該做啲乜嘢內容？個策略個方向應該係點咧？其實咧，大家咧要諗清楚咧，就係賣高端客人，其實佢哋係唔睇價錢，通常都咁佢哋，所以性價比呢個方向咧唔係太啱嘅。佢哋就建議咧，你最緊要係賣身份。舉個例子啊，如果你係賣減肥嘅話，你可能會話，喂，1個月減10磅，其實每日都係5蚊啫咁樣。啲高端客人聽都係冇感覺嘅。反而咧就要講一啲乜嘢咧？例如，喂，其實你嘅減肥咧係為咗當你撐起件西裝嘅時候咧，有個老闆氣場出現咯。咁呢一啲咧就係佢哋需要嘅身份、需要嘅感覺啦。第2個 point 咧，其實關於操盤手嘅，大概意思咧就係你要有一個幕後玩家嘅思維，唔好令到 account 變成一個短命 account 咯。但係首先我解釋咩叫操盤手先啦。如果喺鏡頭面前嘅 IP 係粒明星嘅話咧，操盤手咧就喺後邊幫佢搞啲生意啊，搞啲風險管理啊，請邊個啊，點樣去行呢盤生意嗰個生意人啊。所以咧頂尖操盤手咧，其實第1個問題咧，其實係問，喂，我做啲乜嘢咧係會有機會令到 account 死咗咧？例如咧，你係靠賣八卦新聞增加你嘅 followers 嘅，但係你要諗定咯喎。如果萬一有啲平台佢 ban 呢啲內容嘅話，咁點算咧？你有冇將你本身嘅 fans 變做你嘅 database 咧？千祈咧唔好做一啲一夜爆紅一夜消失嘅 KOL 咯，嗰啲咧就叫煙花，唔係生意。頂尖操盤手咧喺佢開始操盤之前咧，其實已經諗到3樣嘢㗎啦。喂，呢個 KOL 佢點樣變現咧？佢係賣產品啦、賣服務啊，定係賣諮詢去賺錢咧？唔會等到紅咗先去諗咯。第2樣嘢咧就係佢會諗晒成個團隊嘅結構係點樣。喂，要請幾多個剪接師啦，要請幾多個 marketing 人啦，邊個做到嘢，邊個做唔到嘢，佢應該會知咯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哋相信咧頂尖嘅操盤手或者頂尖嘅人才咧，唔係喺個登廣告 ad 度出翻嚟。通常咧就係喂個 KOL 勁嘅時候咧，然後就會吸到啲頂尖操盤手同佢一齊合作咯，所謂嘅強聯手咯。另一個比較關於人性或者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哋發現操盤手同網紅之間嘅關係咧，不能太順利嘅。意思即係話咩咧？如果一個網紅由零開始，佢突然間由零開始爆發去到好紅嘅話咧，有啲網紅會覺得所有嘅嘢都係因為自己嘅緣故，自己講嘅技巧叻啦，自己嘅表達力好好啦咁樣，咁就會離棄個操盤手咯。所以咧，當佢哋去操盤嘅時候咧，有時咧就係揾出邊嘅人去搞自己個網紅咯，令到咧個網紅知道咧佢係一定要依賴個操盤手咧，佢先可以生存到咯。呢種咁嘅關係咧，一種互相依賴嘅關係。第3咧，乾貨咧係流量嘅天敵，其實同我一向嘅諗法咧係完全相反嘅。即係話咧，當你做直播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講咁多實用嘅嘢，千祈唔好俾咁多乾貨出嚟。最緊要咧就係帶起情緒，用套路，令到成件事咧可以繼續，你先賣到嘢嘅。呢個咧就同我一路講嘅，喂，你要不停提供價值咧係完全相反嘅。咁嗱，呢個點樣咧，我就冇一個確實嘅答案啦。但係即係大家可以諗下咯。最後咧係關於拍片啦，佢哋覺得咧眼神係非常之重要嘅。你可唔可以望住個鏡頭，就好似對住你嘅朋友咁傾偈咁樣咧？呢個係最好嘅狀態。
另一個咧就係佢哋發現頂尖嘅網紅咧有一種鬆弛感喺度嘅，意思即係話咧你望住鏡頭嘅時候有啲鬆容不迫啦，聽嗰個同睇嗰個咧其實係 feel 到你有自信，然後先會 buy in 去買呢啲嘢咯。最後一個咧就係有少少不幸咧，就係其實你個樣咧已經決定咗你買嘢天花板啦。例如咧你個樣係比較親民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好難買啲高難嘅嘢嘅。而我咧亦都俾呢啲操盤手咧去睇完我個樣之後咧，佢都講咗少少就係其實你唔係太適合買啲好高級嘅嘢嘅。咁啊，大家唔知同唔同意啦？至於新手可以點樣起步咧？佢哋話最緊要抄，大概意思咧就係話最好咧你就唔好睇翻自己行業本身嘅片，而係睇所有行業都好紅嘅片。你諗下佢個框架係點樣？你諗下佢點樣講出嚟？點樣去帶起情緒？將呢個所有嘅框架、所有嘅 element 咧擺翻入你自己嘅片裏邊咧，咁咧你就可以做一啲出色嘅片，做一啲高流量嘅片啦。佢哋講過咧 ，IP 嘅最終結局咧係產品，而產品最終嘅結局咧就係線下。佢哋唔係純粹做內容，而係為打造影響力咯。希望今次嘅分享咧可以令大家少走啲冤枉路。